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路易斯。嗱，今集其實好簡單，想試翻呢一盒 DJI 出俾 Mini 5 Pro 嘅快拆掌葉保護框。嗱，咁究竟裝咗佢之後呢，同呢個 DJI Flip 有冇分別呢？咁啊 Mini 5 Pro 呢，我就帶埋出嚟啦，即刻同大家開箱呢一盒快拆嘅掌葉保護框。一盒裏邊呢，就係有4隻㗎啦。咁我逐隻攞出嚟睇下啦。嗱，好輕手㗎嚇。咁我陣間裝完之後呢，都會過一過磅睇下佢重咗幾多嘅。嗱，呢度見到有啲好細粒嘅磁石喺度啦，其實每一個呢都可以互相磁吸住啊，等你方便拎出去嗰陣呢可以攜帶啦。咁跟住呢度呢，有個夾落去 Mini 5 Pro 嗰個機臂嗰度呢，有個凹位嘅，我而家試下裝先。首先拆咗佢原裝嗰4隻掌。其實每隻掌上邊都有晒記認嘅，所以而家撈亂都冇問題。裝嗰陣對翻就啱㗎啦。好啦，4隻原裝掌都拆咗咯喎，即刻裝呢個保護框啊！咁啊對翻個圖案啦，白色圈嘅，咁啊裝翻白色，咁啊包唔會出錯㗎啦。嗱，呢度見到白色圈，跟住呢度又係白色啦，咁樣夾落去。咁啊裝咗一隻咯喎。嗱，對角㗎，裝完呢個呢，就裝呢邊，都係白色圈。嗱，咁啊機臂個凹位喺呢度夾落去，跟住最後2隻橙色圈，機臂凹位。好，咁樣裝好咗咯喎，已經。嗱，裝好之後唔夠㗎，仲要咧 update 翻佢嘅 firmware。咁我哋開着個遙控器啦。嗱，見到啦，呢度有個新嘅 firmware 係 support 翻咧 Mini 5 Pro 嘅掌葉保護框。咁我而家升級呢度咧比較耐少少㗎，起碼都要等15分鐘。嗱，因為呢個 firmware 都有一個重要更新啊，所以咧個 file size 比較大，有可能遙控器上邊會顯示翻你個遙控器係唔夠位嘅。嗱，我哋喺上邊拉個 menu 落嚟，揀翻呢一個位啦，設定，咁啊揀翻你嗰個內存記憶你唔要嘅檔案，刪除咗佢。嗱，刪除完啦，咁而家可以升級咯喎。大概時間我頭先講咗啦，15分鐘嘅起碼，咁啊耐心等候。真係咧成部 Flip 咁啊，所以我今日咧專登就帶埋部 Flip 出嚟啊。首先睇下大細先嚇 ，Flip 咧就細部啲啦，當然。咁 Mini 5 Pro 咧裝咗保護罩之後，究竟係幾重咧？我哋而家睇睇先嚇。嗱，咁 Mini 5 Pro 咧裝咗保護罩之後嘅重量啊，變成354克左右啦。嗱 ，Flip 咧當然就輕過249克啦，係唔需要註冊㗎嚇。嗱，呢個就係兩部機嘅主要分別啦。究竟接唔接得埋啊？係人都知一定接唔埋㗎啦，接埋之後會點啊？咪頂住咯。所以接之前一定要拆晒呢4個框㗎。好，咁而家我哋試飛啦。見到我裝咗呢個 Freewell 嘅 filter， 呢一個係 CPL filter。其實 Freewell 出俾 Mini 5 Pro 嘅一系列 filter 咧，都有好多用途同埋唔同環境嘅需要嘅。我最近喺淘寶嗰度，我訂咗呢一支可以接曲嘅遙控器搖桿，咁啊可以咁樣接埋啊。咁就唔使下下咧就擰支桿出嚟，就跟住收喺後邊啦。咁我覺得都幾方便嘅。我覺得靜過 Flip 添啊嚇！好，一起掌啦。嗱，我覺得佢真係靜過 Flip 好多。你 Flip 咧一起飛嗰陣咧係好大聲噶嘛，依家咧基本上咧起咗飛都好似同以前冇裝呢個保護框差唔多聲嘅啫。嗱，咁 Flip 咧就有一鍵起飛嘅功能啦，而 Mini 5 Pro 咧係冇嘅喎。我都希望佢加下。咁我想聽下兩部機個螺旋槳聲咧，究竟有幾大分別啦？咁而家聽下 Flip 先。好，而家係 Mini 5 Pro， 而家係有保護框嘅。嗱，我哋睇下咧，裝咗保護框之後，佢撞到障礙物會有咩反應啦？嗱，而家咁樣飛埋去，嗱，佢會咁樣咧兜過去。以前咧，啲掌葉一撞到嘢咧，就會停掌，跟住會炸機噶嘛。依家就唔會咯喎。
見佢可以好安全咁樣咧，係撞完之後反彈翻出去咧，就唔會話即刻炸機嘅。Mini 5 Pro 嗰個全向避障咧，真係數一數二好㗎，而 Flip 咧就冇後避障咧，所以就會嗰個跟隨嗰方面咧就要小心啲障礙物啦。咁我而家咧就試下裝個保護罩嘅 Mini 5 Pro 嘅智能跟隨，究竟個避障有冇影響到啦？我哋睇一睇啦，即刻去片。因為之前啲型號咧，我聽講啊，我自己未試過裝過呢個掌葉保護框咧，避障係會冇咗㗎。咁試下 Mini 5 Pro 有冇啦啊！我而家就試下跟隨自己嚟，不如嗱，呢度好多樹啊，我又試下。我走埋啲樹度，佢會避開啲樹咧嚇。佢好似唔見咗我咯喎，已經揾翻我未？揾翻啦係咪？好，咁繼續啦，繼續過嚟。佢係會採取一條最佳嘅避障嘅路線嚟跟隨我啊，唔會話真係死死地氣咧咁樣係喺側邊跟啦。嗱，就算我俾棵樹遮咗啦，我轉頭出翻嚟咧。佢又見翻我咯喎，咁啊繼續跟過。喂，真係完全冇撞過喎！呢度咁細嘅範圍啊，咁多棵樹，佢依然係冇撞。嗱，就算撞都唔怕啦，係咪？而家有保護框，所以真係好安全㗎。好，試下正面跟隨。我睇下你後邊有樹，你會唔會撞埋去？行過嚟。嗱，佢見到嗰棵樹都唔會咁樣挨埋去啊！我向前行，好，我殺到埋嚟啊！嗱，睇下你衝去邊先。好犀利啊！真係唔識撞啊！我唔係誇大㗎，嗱，大家見到啊。好，降落。嗱，我就睇翻佢個使用說明嗰度咧，就話而家裝咗保護框之後，最高嘅起飛高度咧係2000米啊，同埋最高嘅飛行高度咧淨係得120米喎。但係我而家見佢咧仲有得 set 500米嘅喎。咁啊，我試下咧，係咪真係咯喎嚇？咁而家起飛試一試先。咁啊，飛出去試下咧。咁我飛上去山嗰度，咁我喺山上邊咧 ，AGL 咧唔超過90米係冇問題嘅。咁我而家一路上升上去，睇下去到120米會唔會頂住我咯喎。好啦，去到115米咯喎。係啦，已經達到最大嘅飛行高度啦，佢已經顯示咗啦。咁但係咧，佢最大高度可以搞500米，咁裝個保護框咧，佢就會自動 detect 到啊，就唔俾你飛高過120米嘅。咁飛行距離咧，亦都係啊，500米就會頂住噶啦。我哋而家睇下係咪400米啦。好啦，仲有40米咧，咁就知道佢嗰個結果啦。係咪500米就頂住咧，唔俾再飛咧？咁我相信應該都係㗎啦。好，倒數。好啦，500米啦，着咗紅字啦。咁啊，所以咧，而家返航啦，應該要。咁佢真係咧，最大高度係120米，最遠距離係500米，裝咗保護框嘅結果嚟㗎，呢個係。好啦，咁佢而家返到嚟咯喎。咁啊，測試到呢度啦，鍾意條片記得俾 like 啦、分享同埋訂閱咯噃。咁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